大家好，歡迎收聽共感高文生存日誌。今日我哋會講嘅主題呢，係由花木蘭去睇原生家庭啦、背景文化啦，同埋個人需要嘅衝突。我自己呢會覺得呢個系列係好有趣嘅，因為喺一啲好大家都睇嘅影片啦、電影啦、音樂啦，我覺得作為一個共感人呢，同埋一個高敏嘅人呢，往往有好多嘅感受啊。而嗰種感受，我再停一停諗一諗嘅時候，原來背後呢其實有好多自身嘅經歷啦，去接觸個 client 去遇到嘅嘢啦，我去了解嘅心理學嘅嘢啦。咁所以再去構成咗一個好得意嘅 picture，就係原來我睇呢啲嘢咁多嘅感受呢，好多時候因為背後嗰個文化嘅脈絡，令我覺得好難過或者好觸動咯。咁當然花木蘭呢個故事大家都唔陌生啦，咁係一個香港好 popular 嘅一個 kind of 童話故事嘅嘢啦。咁當然即係裏邊講嘅 setting 就係木蘭呢，佢就係將門之家嚟嘅。咁咧爸爸咧就係鼎鼎有名嘅大將軍，自己就係長女嚟嘅。爸爸係一個好有威望嘅人啦。咁最撚尾就係似乎國家需要人出嚟啦，然後每一個家庭咧都要派一個男丁嘅，咁但係木蘭屋企就係冇啦，咁似乎得爸爸就先可以去喎，咁就因為爸爸已經好年邁啦，咁佢唔想好老嘅老人家出去，咁好擔心就係佢最撚尾翻唔到嚟，咁所以決定就代替爸爸出去。我唔知大家再聽一次呢個30秒總結嘅故事框架感覺如何啊？但係咧我自己喺整呢一份嘅 script 嘅時候，去打呢個框架咧，我係哇呢個 exactly 就係一個亞洲家庭之下無形嘅多重嘅道德捆綁啊！即係你有你係最大嗰個啦，然後屋企老人家即係爸爸媽媽要老啦，然後責任擺到落嚟啦，哇道德高嚟到你要保家衛國喎，咁又係家庭犧牲喎，咁其實好難唔去嘅喎，咁然後呢一個嘅脈絡就係最撚尾就係OK，木蘭佢就代父從軍自己出咗去啦。咁我自己去點解突然之間會講起花木蘭呢？就係因為最近我都知有好遲嘅，但係我最近就睇咗呢個電影版嘅花木蘭。咁我發現裏邊有好多無啦啦令我喊得好犀利嘅位，而係可能我身邊一齊睇嘅朋友係唔會喊嘅。咁最撚尾我發現嘅就係即係因為呢一種被文化背景、被原生家庭嗰種捆綁，而令人做咗好多有時係你必須要做嘅決定，你冇得去推卻嘅決定。呢一種無力感呢，令我好諗起即係我自己爸爸媽媽嗰一代嘅 suffering， 好諗起上一輩嗰種都冇得揀噶啦，咁頂硬上啦，咁唔通我唔做呢一樣嘢，唔通我唔吃呢個苦咩？咁啊全家一齊乞米噶啦。或者係好多嗰種即係做人媽媽，你必須要忍氣吞聲，你必須要頂得順奶奶，必須要做節要做九大簋，然後你好似工人姐姐咁喺廚房食飯，或者可能一路煮一路食。跟住我覺得華人嘅文化太多呢種必須啊，咁所以我睇嘅時候係超級大感觸啦。咁而好諷刺嘅就係呢，即係去到我哋呢一輩，其實開始好警覺到，好察覺得到原來有呢一種文化一路喺每一個嘅家庭之中，而我哋係好想走出嚟㗎。咁但係即使係我呢個年紀，即係90後嘅朋友裏邊啦，其實好多人都依然係喺呢一個嘅文化裏邊，即係我唔能夠講佢哋 suffer 緊，但係佢哋嘅選擇好多時候都係因應呢個文化脈絡之下，似乎係好多冇得推卻嘅選擇咯，即係包括就係做人父母，你必須要好揾得錢，香港好有競爭性喎，咁你唔揾得多錢，佢點學興趣班啊？點逼佢一開頭就考一個好嘅 M 班啊？你做人仔女，你唔拎多啲家用翻屋企，點樣去供養父母啊？咁你係咪就係一個好唔孝順嘅人啊？以至於你作為一個同事，作為一個朋友你身邊嘅人向你求助，喂，你拒絕。你好唔識做人咯，
我覺得有太多呢一種無形嘅道德捆綁啊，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啊。咁 that's why 就係我喺 Instagram 啦，咁6月出個主題就係 say no 係好難噶，但係我哋點樣去了解點解好難 say no？到底我哋驚係驚緊啲乜嘢呢？背後個原因係啲乜嘢呢？淨係單單喺花木蘭呢樣嘢裏邊啦，其實你裏邊睇得到嘅就係即係孝義啦，同佢自己本身個掙扎啦。我諗如果真係要用一啲即係 theory 去講，其實講緊背後係一啲 self concept 啊，佢一啲自我嘅概念，佢覺得自己係邊個，佢點樣去定義自己存在嘅價值。即係對木蘭嚟講，係咪佢存在嘅價值就係做一個乖巧嘅女兒，做一個令屋企好散心嘅大女，做一個保家衛國嘅忠貞嘅人？佢點樣定義自己存在價值呢？咁但係除咗呢一啲嘅身份之外，其實佢仲係啲乜嘢呢？佢可以係隔離屋小美好好嘅朋友，佢可以係側邊村口小黃狗一個好重視嘅人類朋友，佢可以係好多唔同身份咯，佢可以只係佢自己咯。咁但係當我哋去做唔同決定，當我哋人生每一日面對唔同嘅事情，乃至於純粹係你出一個街同人嘅一個互動，到底你抱持住啲乜嘢嘅身份去同人講嘢？講到呢度咧，會令我諗起我喺加拿大嘅時候認識即係一啲基督徒嘅朋友。我喺佢哋身上面見到好多善良嘅位置，但係咧我亦都喺佢哋身上面見到好多一啲自我嘅道德嘅期望啊。咁當佢哋去抱住一個即係作為基督徒，佢哋要好善良嘅身份去同人溝通嘅時候，當然好多時候即都係有個好好嘅 outcome 出咗嚟咯。咁但係我諗 at the end 就係你想你自己成為一個點嘅人咯？你係咪只係一個基督徒？所以黃秋生呢排去拍咗一套戲啦，咁叫《不赦之罪》啦。咁係咪就係遇到所有嘅難關，所有就算令你好難受、好 offense，其實你覺得冇得原諒嘅，你都需要去原諒呢？我諗背後即係講緊好多嘅身份係你覺得自己係邊個咯？嗰一刻你覺得邊一個身份係最重要咯？咁但係喺所有嘅身份之前，你要先成為你自己。咁當然即係 self concept 裏邊其實仲有好多其他嘅嘢啦。你想要啲乜嘢啦？你重視啲乜嘢啦？而 wishes 嗰啲嘢係每個嘅階段都可以變過。即係呢一刻你重視嘅嘢可能係你嘅伴侶，你好重視你隻貓，你好重視你同父母一齊相處嘅關係同時間。咁但係同時就係有啲時候呢，你都可以好重視你一個人嘅 me time， 你可以好重視你嘅私隱程度，你可以好重視人哋有冇尊重你嘅空間。而呢一啲係看似好矛盾，然後又會被責怪。你個人而家係咁噶啦，就係掛住自己噶啦。你而家咧約極都唔出街噶啦，好難約啦，好串啦咁樣。即係有好多呢啲嘅說話，好似喺人哋眼中係好衝突嘅嘢，但係其實係每一個你都係同時存在喺呢個身體裏邊。咁點樣去將呢啲嘅唔同嘅身份去做一個平衡呢？咁呢一個就係講緊你嘅自我概念係啲乜嘢？首先就係你能唔能夠接受原來係有咁多嘅身份，原來人呢係真係有好多重擔喺身，有好多嘅期望喺身。嗰啲期望唔單止嚟自於別人，都嚟自於你自己。咁然後背後就係另一個名詞啦，就叫角色抑壓咯，就係去到社會期望你，人哋期望你嘅角色，同你自己期望嗰一刻你想做嘅自己唔一樣嘅時候，其實咧裏邊會出現好多嘅內在嘅矛盾、焦慮、罪疚感。即係當然喺木蘭呢，你係唔會見到嘅，因為喺人哋期望佢嘅時候，佢已經做咗啦，即係佢已經按人哋嘅期望出發咗啦。咁佢甚至係 beyond 人哋嘅期望去做呢啲身份之下，即係可能社會或者佢
expect 自己想做嘅嘢啦。咁但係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之前 Instagram 講過一個概念叫 Asian Guilt，係一個專屬於亞洲人嘅嗰種內疚感啊。咁正正就因為本身亞洲啦、香港、台灣啦咁樣，都係一個處於好集體意識生存嘅地方。咁所以似乎唔符合人哋嘅期望，本身就係一個原罪啊。好簡單嚟講，就係唔尊師重道係一個原罪啦，唔有禮貌係一個原罪啦。如果你令到一個場合好尷尬，你就係camp友啦。呢啲都係一啲好為大局着想嘅嘢。嗱，留意翻呢個大局着想係開山引號噶。好多時候為大局着想嘅同時嘅同義詞就係講緊將你自己縮到好細咯。咁所以好多人都話啊，拒絕人哋好尷尬啊，我哋係見得翻佢點算呢？咁但係問題就係點解我哋咁唔習慣呢一種尷尬？即係點解唔可以好似俾人插隊，你會好嬲咁樣？你會覺得佢係一個日常裏邊其中一個好常見嘅情緒，而係好似而好相反地，好似一有呢種尷尬呢，就罪不可赦噶，罪無可恕，罪無可恕噶啦。點解係咁呢？喺我嘅工作裏邊呢，我有遇到好多嘅人係困喺一啲多重身份下，佢拎唔到一個平衡，以至於佢好 suffer 嘅。我諗好常見，但係亦都令人好難過嘅咧，就係好多時候有小朋友嘅爸爸媽媽，即係我諗好多時候一啲夫妻唔和睦係婚姻生活裏面必定會出現嘅嘢。我諗好多時候夫妻嘅婚姻唔和睦係一段關係裏面必然會出現嘅嘢，乜嘢關係都會有衝突嘅。咁但係去到一個真係大家覺得唔合適嘅位置，但係覺得唔可以分開，因為我哋為咗小朋友啦。咁呢一個就係一個你將即係爸爸媽媽嘅身份或者話所謂社會嘅期望放得大過你自己咯。咁但係你會發現好盲點嘅就係有時呢一種嘅期望其實係咪一個合理嘅理智嘅推斷呢？我諗即係去到大家呢個年紀同埋資訊好發達嘅年代，其實喺好多嘅 online platform 你會見到係啊，上一輩正正就係阿爸阿媽係唔可以離婚嘅，因為唔想小朋友變單親，咁就好慘啦。然後我哋呢一批爸爸媽媽關係唔和睦嘅小朋友長大咗，然後我哋就會同你講，其實唔係咯，喺一個父母關係唔和諧嘅環境之下成長，其實我寧願自己係一個單親嘅小朋友，因為單親唔代表唔幸福咯，唔代表你唔係一個好嘅父母咯。咁所以就係好多時候我哋呢一啲嘅覺得好合理嘅期望，其實背後講到底都係一個社會嘅風氣同埋文化，當刻令我哋覺得應該要點做咯。咁去到好抽離地喺唔同嘅角色再去諗，客觀地做決定嘅時候，嗰個期望係咪一個合理同真實嘅諗法呢？其實又未必係嘅。咁所以我會覺得如果你都係有察覺得到自己係喺呢一個嘅關係，喺別人嘅期望，喺原生家庭嘅唔同擺落嚟嘅重擔之下，其實一路 suffer 緊嘅。我覺得好值得去諗下，就係咁到底我哋要點樣去學習平衡你自己裏邊嘅聲音，做你想做嘅人，同時亦都可以maintain到一啲覺得好重要嘅關係咧。咁但係如果一段嘅關係係靠一個人委曲求全啦，或者係咁樣講，就係其實你喺委曲求全嘅時候，你冇俾機會佢哋真正去認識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咁呢段關係係咪一段真實嘅關係呢？佢係咪一段長久嘅關係呢？我會留一個問號喺度嘅。如果你有答案嘅，你都可以喺 Instagram 度 DM 我，去話俾我聽你嘅諗法。咁但係我會覺得點樣去打開俾人睇到真實嘅自己係點，係需要好多嘅勇氣嘅。而點樣去平衡到
維繫到一啲自己想要嘅關係，但係亦都去保護到自己想成為嘅自己。呢個係需要好多嘅學習同埋技巧啊。咁that's why 都係即係其中一個我開 Instagram 嘅原因就係其實人嘅內在有好多需要啊。我自己好中意嘅一個 IG page 叫做點解學校冇教情緒科啦。咁我覺得正正好啱嘅就係點解學校冇教情緒科、人際關係科、自我察覺科、自我療癒科。點解一啲咁重要嘅生命裏邊係冇得必不可少嘅元素係我哋嘅學校冇教嘅呢？咁而網上其實係充斥住好多好參差嘅資訊，多到係即係我啲 client 會同我講就係我喺左邊呢一個自稱嘅治療師嘅身上面聽嘅理論呢，同我右邊呢一個嘅療癒師講嘅理論又有啲衝突㗎喎。咁到底我信邊一樣嘢呢？咁好多呢一類或真或假嘅資訊。咁所以我會諗嘅就係咁如果我本身喺呢方面其實係有專業嘅知識喺度，而我又作為一個咁共感、咁高敏嘅人，諗咁多嘢嘅人，咁我不如喺呢度錄低我嘅 murmur， 咁亦都俾有緣嘅人聽得到。好，最後嘅最後，大家應該聽到我背後嘅雨聲啦。今日係香港打風嘅日子，咁我祝願大家一切安好啦。亦都好希望喺一個充滿雨聲、灰濛濛嘅天空之下，大家有同自己獨處嘅空間，去諗一諗，其實真正嘅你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你？你有冇受到唔同嘅身份、唔同嘅期望、唔同嘅內疚之下，促使其實你過得唔係真係好開心呢？一樣啦，DM 我話俾我聽啦。我喺 Follow for Healing 度等大家嘅回覆，咁我哋下次見啦。